12B 第19題，咁兩條平行線啦，咁所以呢兩隻角呢就係同位角，咁 A 等於 2x 嘅，咁於是呢 x 加 A 就會等於180度，直線上嘅輪廓。第20題，咁有兩對平行線，先睇上面嘅先啦，咁啱一個2 set 啦，咁所以 x 等於30度，內錯角。同樣地呢，下邊有個2 set 啦，咁所以 P 等於 x， 咁最後 P 等於 x 等於30度啦。21題，咁有一對嘅平行線啦，咁我哋加條線喺中間呢一度，咁令到中間條線呢係會平衡側邊兩條平行線嘅，咁有個2 set 出現啦，咁所以呢個50嘅話呢，咁呢邊都係50啦，內錯角。再睇埋右手邊啦，咁亦都有個2 set 出現嘅，咁所以呢，呢個20嘅話呢，咁隔離嗰個呢亦都係20度啦，咁於是呢 P 就等於20加翻50係70。22題，咁喺左右兩邊有一對平行線啦，咁所以出現個2 set 啦，咁 P 就等於40度，內錯角。另外此外呢，我哋如果唔睇中間呢條 A 呢條線嘅話，睇翻打橫嗰條線嘅話呢，咁亦都出現咗一個同位角，咁就係呢個 R 嘅話呢，呢個都係 R 啦。咁同樣地呢，呢個125嘅話呢，呢個125都係同位角啦。咁喺呢個交叉裏面呢，呢個 R 呢個都係 R 啦，對頂角。咁由呢一邊呢，125同埋 R 嘅關係呢係直線上嘅輪廓。咁呢邊睇到啦，呢邊都睇到啦。咁所以 R 等於180度減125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望下呢度啦。咁呢個 Q 呢，好明顯就係呢下邊呢個三角形嘅外角啦，係等於呢 Q 等於40加 R 嘅。咁於是我哋可以計晒 PQR 啦。